快啲幫我錄晒佢，等我翻去抄下個鑊味雞。哇！成口啲爆出嚟嘅花生油嘅味，我覺得好多老廣都中意食魚生噶喎。晶瑩的扣，一啲血絲都冇。但仲有啊，阿倫哥喺度裏邊整緊叉燒，整緊油雞啊！哇！你宵夜太豐富啦。嚟次次都係咁啊，多嘢食過過年啊！點啊？潮州鵝腸、雪花牛肉炒涼瓜，哇聽完就當係我自己嘢㗎啦。你下次幫我拍呢個菜啊！即係新哥講完之後，當你自己嘢啦。冇啊，咁你新哥俾靈感我哋啲後輩啊嘛，咁雞肋啦吸收㗎啦，記得先嘅。咁你又驚啲牛油冇賣，咪炒放潮州。好厲害嘅入邊嗰個係嘛？咦，個梗係開心喎！廚神倫哥歸隊整嘅，點啊，華哥？兩個華哥喎呢度，阿順德華哥，一個木面華哥，點啊？有佢你溝通咩？動先，冇睇下佢呢條靚嘅魚。你哋以前東海用緊嘅，好多知名企業用緊喎，松魚係用緊，木面又用緊。魚大條，我哋廣州隊啊，準備上架我哋廣州隊，舟山黃魚，芳姐嘅黃魚啊！一條啊油蒸原汁原味，一條咪焗一焗佢咯，好少少。呢個黃魚處理起身好喺邊度咧？冇啊，佢已經處理好攞翻嚟，你就自然解凍得啦。有啲咁多底味，鹹係好重嘅啫。但係我平時攞嚟即係話自然化凍就蒸下都搞掂嘅喎。原汁原味。揼葱花淋油。油易蒸得，驚都唔制佢又唔腥嘅呢啲。係啊，你落啲靚花生油係嘛，打幾隻雞汁落嚟一冰，哇原汁原味鮮咁樣。啲貨源靚啊，咁你肯定食原汁原味嘅啦。即係你哋行家都用開呢個，係好過市面上好多貨嘅。其實呢啲魚好食啊，你嗰啲咩斑啊咩斑嘅啫，佢夠鮮夠嫩啊嘛。呢個係1斤重嘅喎。呢啲金耳啊，金耳。大條。哇！華哥，呢個熟醉都好香喎呢啲熟醉，我揸下。醃咗幾多個鐘啊？差唔多講啫。啱好又食到啲酒香味，又唔冚過嗰啲蟹鮮味。生醉真係依家好少人食啊。你話如果係腸胃唔好嘅，或者嗰啲真係好易去拉嘢嘅啫。熟醉啊穩陣好多，衞生好多。廚神倫哥重出江湖你話啊！中意食，我就現燒俾你食。親手整嘅喺屋梗企，係要啦！啊，仲有雞翼，仲有叉燒。所以我哋廚房仔宵夜，除咗你哋出魚生之外，基本上唔使出其他菜嘅。今晚有食曬，今晚全部廚師可以落班噶啦！呢張台咩都唔多，廚房大佬多。自己冇帶埋嚟啊！自己喐手豐衣足食啊！肯定係啊！祖師爺話等人踩個菜心啊！一人出一味啊！係呢啲你各賓級禮遇，好似似毒酒啊，黑哥。晚晚陶樂斯啊，翻工都開心啲啊！琴日嗰咪信道講話，我走去。喺香群啊嘛，香群黑馬啊嘛。你個新哥請先得㗎，大佬啊！啲新哥唔合手啊，點入去啊？搭把嗰邊燒下嘢啦，可以即炒，一炒完3個鐘擺嗰陣，跟住冇飲酒咁。條樣好狠。宵夜飲杯酒，有時整個第二雞啊，啱啱焗出嚟啦。哇！嗰個雞過嚟我會整隻雞。火氣雞係嘛？快啲幫我錄晒佢啊！等我翻去抄下個鑊味雞。等佢食一食。我覺得好多老廣都中意食魚生㗎喎。唉，時時我食咗河品咁食㗎。你試下食魚生啦，放花生落去就啊！你油都可以落少少喎，哇！成口啲爆出嚟嘅花生油嘅味，佢會正好多。魚啊！啊，即刻學到嘢啦嚇！係啊，你一入食完花生啊，想飲一杯酒。點解新哥又唔飲酒又唔食魚生咧？講咗兩樣關於飲酒同食魚生嘅説法。而家唔飲啫，以前一個飲你10個。哦，我從來唔飲酒，又整杯奶茶食啲嘢。賢哥對我好有心。你夠有心咧，阿新哥話一定要煮一餐精彩嘅回饋下你喎。誒，多謝新哥，多仲有一謝新哥。杯奶茶，有心啊嘛。但係冇貴嘢食，貴嘢就去課室。粗粗地。整個第二雞俾你食。開咗之後，宵夜向群寶月坊店啊！呢度可以帶魚生過去㗎，有魚生外賣啊！點啊？正晶瑩的扣，一啲血絲都冇，食落去爽夾香滑。我嘅至愛。聽聽啲順德菜老師傅點講。睇呢個顏色又靚啊！呢度上面都係得2層嘅啫嘛。
馮小館有冇做魚生啫？鳳小館唔做，但係我哋另外一個品牌做，鳳馮儀軒嗰度軒有做係。我真係覺得最好食，因為我本身我個人好中意食魚生。最好阿哥啊，中意食女生，最好啊，放喺嗰度嗰啲一嚿嚿夾嗰啲啊。人體性啊！哇！呢個整個人體刺身正啊嘛，啱啱好夠長台啊！新哥你講到好似真咁啊，真係好似夠喎又話。最起碼180斤嗰啲啊。唔係啊，有咁個國家有㗎，我聽阿馬哥講嘅，我唔知啊。馬哥去完啦，又有個名啦。除咗麥大力，仲有咩花名？哇！喂，呢個又咩刺身啊？今日叫三文魚，我知啦，呢度咧鯽魚。嘅鯽魚嚟嘅。我哋今晚仲有條大白質攞嚟做魚生粥啊嘛。平時冇咁嘅待遇喎，新哥成叔嚟有。一定要2毫蚊，千祈一定要夠鹽夠油。新哥試邊個？魚啦，你哋呢個發羅係嘛？係咪原條啊？係啊，我上條翻嚟開嘅，呢個勁辣就唔勁辣㗎呢個。唔係好勁辣，係勁爆嚟啊嘛。我見到嗰人哋拎咗出嚟，仲勁咁聞都頂唔順啦。打開聞嗰度，哇！喺上晒腦。勁啊！三文魚勁定係芥辣勁？勁霸大佬啊，好勁！呢啲超攬嚟㗎嚇，咁嘅三文魚夠唔夠肥？肥過黑哥啦，睇到油脂都夠晒，黑哥食魚生冇停過嘅，冇咩抵抗力嗰人，同開水嚟一樣嚇。好似佢好多嘢都冇乜抵抗力。咁呢個可以抵抗啲乜嘢？嗱，依個魚皮咧就鑊氣豉油撈魚皮啦嗱。你唯一抵抗就係抵抗阿嫂，抵抗老婆，你快瞓啦係咪？你！冇乜事啦，隔離台同我醉酒佬傾偈你。哇！即係你冇停過喎，成叔嗰度仲誇張，食晒啦成盤。差唔多清晒啦。哦，晚未食啊！阿成叔今日晚飯都未食啊！唔係我哋廚房佬宵夜局個個都攞好嘢出嚟啊嘛，咁至正啊嘛！你次次都冇攞嘅，咁蚊大煲豬你貢獻你張卡出嚟，水療充值卡。我以為出糧卡冇咁多錢啊，嗰張多啲。啊！依呀，你啊喂，爆晒高啊！點啊？有冇重演嘅架勢啊？你咪想問我人生咩最架勢啊？咩最架勢？評論區好多人話你聽。哇！你宵夜太豐富啦，嚟次次都係咁啊！多嘢食過過年啊！但仲有啊，阿倫哥喺度裏邊整緊叉燒，整緊油雞啊！